好啊，我係星啊，今日翻到嚟我哋今集嘅個人生存系列嘅。咁我哋今集同埋即係下一集呢，都會做啲關於地獄嘅嘢啦。咁我哋就開始今日要做嘅嘢啦。咁大家都知道今日要做咩㗎？睇下標題，喺地獄度起間屋。啲樹樹木係靚咗好多嘅，唔錯，幾靚。呢度有啲技術性嘅錯誤。OK，咁靚仔晒啦。大家覺唔覺得地獄呢度啲地咪平咗呢？冇錯，我自己私底下整咗地嘅。咁呢啲呢，咁塊地呢，咁我哋呢係用嚟起屋嘅。咁大家見到我準備咗兩色加529嘅，應該都 OK 嘅。但係呢個呢，大家唔使理我，咁就純粹玩下嘅啫。雖然我都分唔明好多係要擺喺度嘅箱度，即係有幾多呢？仲有7嚿啦，冇記錯。搞掂。我哋間屋幾大好呢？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咁好啦。咁我哋就整7乘7啦。唔知整到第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我哋啱啱好定方嘅。繼續數先。再讀完一次先。咁樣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呢個方過就啱。咁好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圍邊啦。講啲咩好呢？同埋呢，我下一集呢係睇個教學嚟講嘅，就係個整陷阱，整個豬人嘅陷阱嘅，即係點講好呢？即係令嗰啲豬人死咗，即係你打佢一下之後，跟住佢成堆豬人跟住你噶嘛，跟住呢，跟住你引佢整啲陷阱令佢死亡，跟住呢，你就可以喺個箱入邊攞佢啲金粒啊嗰啲之類嘅。咁我已經睇咗片做咗功課啦。咁我哋下集就整呢個陷阱啦。咁我哋都唔係喎，呢度呢度放啲玻璃啦。即係咁一頂落4面8方嘅玻璃啦，除咗呢啲玻璃之外，咁樣都幾好大搜查，同埋講翻我呢個系列幾時會更新啊？喺星期
期一、星期四同埋星期五嘅。今日星期四啦。我就所以今日就更新啦。好，搞掂。到黃色喺呢度。我哋翻去嗰度門先。咁好啦，我哋個箱就啱好頂得到呢啲橡木門嘅。邊就呢度 OK 嘅。我哋翻去攞啲玻璃先，我預先燒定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就要32個玻璃，我諗就夠嘅。同埋呢個係玻璃片嚟嘅，唔係玻璃片，係一嚿 block 嘅玻璃。因為我覺得玻璃先會咁靚嘅。我哋鋪一鋪啦。我哋遲啲呢，就會同阿黑拍嗰個咩聯機片嘅，跟住同埋阿黑佢，因為之前我同佢咪有個聯機 server 嘅，跟住佢哋就冇咗啦，毀壞咗啦。點解阿黑就覺得好多鑽石，跟住我就放水嘅。有一個拋好長啦，冇埋幾傷心我同阿黑。所以我同佢呢，就喺下個禮拜入邊呢，就同幫我拍聯機片啦。同埋除此之外，我下一集就整個豬人嘅陷阱啦。大家知唔知我下一集離開地獄返去主世界要做啲咩？自己估下啦。如果你想估，你喺下邊留言度寫啦。想估就喺下邊留言度寫嘅。如果你答啱咗嘅話呢，我喺下邊。我喺下邊呢，就會話俾你聽答啱㗎。我諗你哋都唔會啱嘅。同埋，但係我遲啲呢，如果大家有睇開大黃蜂啲片嘅話呢，我哋喺呢塊係整嗰個咩雪人之家嘅，跟住我都想整嘅，我暫時唔整住啦，不過都唔會喺下集會整嘅。買唔到，不過咯。嘢搞掂，我哋間屋就完成啦。同大家翻去主世界先。翻到嚟啦。搞掂。有啲咩機？夜晚
瞓個靚覺先。我咁叻嘅咩時光啊？咁我哋又等一陣先。好，我嚟啦。我有兩粒鑽石食，剩低。跟住有啲鐵礦我肥嚟燒啊，燒你下燒啦。一個內九三嘅撫摸豬同埋啲石英嘅，咁我合咗佢先。冇搞錯，24嚿，喂，好過咗好多啊，大佬。唔緊要嘅，同埋我燒一燒呢條牙，燒3個我啲炭。